呢邊仲有一個置業 plan， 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咁樣嘅，同埋精裝修，仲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嘅會籍。Hello， 大家好，我係買樓嘅大牛仔。咁喺新嘅一年咧，就祝大家馬年馬到功成，鴻運當頭，紅紅火火，事業長虹，當紅不讓，紅吉滿盈等等嘅咁新嘅一年咧，作為一個開門紅咁樣咧，就第一個樓盤推薦俾大家係咩咧？冇錯，就係我哋中山火炬呢邊嘅比較熱門嘅一個豪宅樓盤，就叫做紅穗一品啦。咁其實紅穗一品咧，我往期咧都推介得比較多咁樣噶啦。咁其實我最中意佢嘅兩個點係乜嘢咧？首先第一點，佢係擁有住我哋呢個中山所有樓盤都冇嘅一個高定超級會所嘅，就係我哋呢個東南亞風嘅呢個超級會所啦。咁裏邊嘅話咧，有超級大嘅健身房啦，同埋咧有瑜伽室啦，仲有我哋一個室外同埋室外嘅一個泳池咁所以咧佢一個配套資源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咁第二點係咩咧？就係我哋呢邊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仲有我哋樓盤咧，佢離中山站嘅一個位置咧係講緊1公里嘅一個位置咁所以咧，如果平時係坐高鐵出行嘅話咧，翻嚟屋企都係非常之近咁樣嘅咁同埋我哋隔離咧就係我哋一個1775畝嘅五馬山公園嘅天然大陸廢就喺翻我哋樓盤呢邊噶啦。咁同埋咧，我哋去翻我哋一個主流嘅一個商場咧富有城拖拍啦，又或者係 Coco City 咧，都係非常之近嘅。講緊揸車都係10分鐘之內呢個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咁樣噶。咁所以咧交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會所資源咧又係非常之高級咁樣嘅。咁所以咧都係吸引咗我哋好多嘅一個海外華僑啦，或者係港澳業主翻嚟呢邊置業咁樣嘅。咁再講翻，其實我哋呢邊嘅話，一期咧就係全部係一個準現樓嘅一個狀態噶啦。咁有啲咩貨咧？咁主要集中喺我哋一個3棟同埋4棟咁樣嘅。咁講緊我哋高峰期嘅話咧，賣緊係幾多錢咧？去到差唔多22000、23000嘅一個價錢。咁依家講緊真係直劈咗有成10000蚊嘅一個價差咁樣噶啦。咁但係雖然話價錢係降咗落嚟，但係我哋嘅一個標準咧完全係冇變嘅。咁包括裝修啦，同埋我哋一個保養咧都係完全係保留到依家咁樣嘅。咁講緊我哋降價之後嘅一個價錢咧，最優惠咧係去到幾多咧？咁如果係講緊毛坯嘅話，都係11000左緊出頭就可以攞低咁樣噶啦。咁如果係帶埋精裝修，都係加1000蚊嘅單價就可以攞低嘅。咁同埋咧呢邊仲有一個置業 plan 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咁樣嘅。咁所以依家嘅一個開門優惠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近期如果係有朋友仔想買一個現樓翻嚟退休度假嘅話咧，紅穗一品可能係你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OK， 咁講完咗咁多嘅優惠同埋優點之後咧，我哋都會去會所嗰邊俾翻個鏡頭俾大家睇一睇我哋會所係有幾咁豪華。咁睇會所之前，大家記得先點個 like 支持下頻道啦。咁我哋馬上去片。OK， 咁我哋而家咧就上翻嚟紅穗一品3棟嘅20樓呢邊，咁就睇翻佢呢邊嘅一個現樓嘅一個尾貨咁樣嘅。咁我哋尾貨嘅話咧，佢有中高低樓層，全部係有得揀咁樣嘅。咁佢呢邊嘅佈局咧都係2梯4伙嘅一個佈局咁樣啦。咁佢就有少少類似板樓式嘅設計，係啦，佢就冇前後嘅，咁都係呢邊一排過，呢邊2戶，嗰邊2戶咁樣嘅。咁我哋先嚟睇一睇我哋一個04嘅呢個戶型。咁04嘅呢個戶型咧就係做咗一個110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佈局咁樣嘅，係啦。咁而且咧你冇睇佢戶型咧唔算係好大，但係咧佢所有嘅呢個戶型咧都配備咗我哋一個子母裝甲門咁樣嘅，咁所以咧豪宅嘅一個品質咧就出咗嚟咁樣噶啦，係啦。咁你見到咧佢裏邊咧係擺咗少少好簡單嘅一啲家私家電咁樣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咧就唔係話讓大家嘅種設計嚟嘅。如果咧我哋係買精裝嘅現樓咧，我哋呢個
家電家私 plan 咧係會贈送翻俾大家咁樣嘅。咁基本所有嘅梳化啦、床啦同埋呢啲餐台包括我哋一啲大嘅家私電視啦、洗衣機啦同埋雪櫃啦。等等冷氣嗰啲全部都係齊晒咁樣噶啦，咁就相當於係拎包入住嘅一個 plan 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講緊13000零蚊嘅呢個單價可以配備齊咁多嘅嘢喺翻呢個位置嚟講咧，真係好無敵嘅呢個性價比，係啦。OK，咁我哋再講翻，我哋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呢個位置，係啦，比較闊落嘅，咁而且咧，如果裏邊我哋覺得一個雪櫃唔夠，呢邊就可以擺多個雪櫃，咁當然我個人建議咧，呢邊擺翻個餐邊櫃咧，會更加合理少少，係啦。咁呢邊咧會有個凹位嘅，凹位嘅地方咧又可以俾我哋做一組櫃咁樣嘅，有電就位喺翻呢邊，咁裏邊呢邊就係一個廚房啦。廚房嘅話咧，都係一個緊廚嚟咁樣嘅，有門嘅，咁就防止油煙衝出去咁樣。而且咧，廚房全部牆面咧係貼晒磚咁樣嘅，咁就方便我哋打掃油煙咁樣啦。呢個位置咧係擺翻我哋雪櫃嘅位置。你見到吊櫃地櫃全部係包晒，包括呢個兩件套抽油煙機啦、爐頭啦，全部係有晒咁樣嘅。咁見到非常之優雅啦。咁我哋呢邊嘅廚房出邊咧仲有個騎樓嘅，係啦，騎樓嘅話咧就係放翻佢哋一個燃氣爐嘅位置啦，同埋放翻洗衣機咁其實你話呢個位置晾衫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當然大家見到呢啲喉管咧，好似有少少突出嘅一個感覺。咁其實咧，我哋稍微包邊咧就可以美化咗佢咁樣嘅。係啦，咁我哋呢個110平方嘅呢個戶型咧，都係做咗個飛機嘅一個戶型設計咁樣嘅。點解講係飛機咧？因為兩邊咧都係有房咁樣嘅。咁我哋先嚟睇我哋呢邊嘅一個3.7米開間嘅一個客廳，係啦。咁擺咗梳化，擺咗茶幾同埋電視櫃之後，其實走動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仲有咧，我哋呢個3棟同埋4棟嘅02同埋03戶型咧，全部都係朝翻南向嘅所有房間。而且大家睇睇我哋而家20樓嘅高層，望出去成個城市景咧係非常之開揚嘅。咁今日嘅天氣咧，雖然話唔算話好陽光燦爛，但係咧我哋望咧都係望得比較遠嘅。咁對面嗰邊就係我哋一個德寶怡高嘅一個樓盤啦，都係非常之大嘅一個樓盤嚟嘅。咁我哋前面呢邊咧就係一個比較舊式少少嘅小區啦，係啦。咁可以見到其實佢總嘅層高咧係得個10層左緊都唔夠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買高樓層咧就前面嘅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開闊，而且係無遮擋嘅。加上呢個位置咧係東南位嚟嘅，非常之靚嘅，係啦，好開闊嘅。加上陽台咧都係3.7米嘅開間。咁同時咧，其實有啲街坊咧都會問呢個陽台可唔可以封咗佢或者推出去全部都係可以嘅。咁當然呢啲咧就唔係話佢個交樓標準咁樣啦。咁如果係想自己去設計嘅話咧，冇問題嘅。我哋唔要呢個邊嘅裝修可以喺單價上面減翻1000蚊咁樣咁就自己去將佢 design 成自己中意嘅一個戶型咁樣OK， 咁我哋再嚟翻裏邊。首先呢邊係一間細房你唔好睇佢細房，佢擺得個1.5米嘅床之餘咧，三邊仲可以落床嘅，咁所以咧佢走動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同埋咧呢邊仲有個飄窗位，又係全贈送俾翻大家去使用咁樣咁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廁嘅位置啦比較光猛，裏邊仲有淋浴區等等嘅。客廁隔離咧，呢邊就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啦。你見到佢又係擺一個1.5米嘅床之餘，其實真係走空間就非常之大。咁佢呢邊嘅飄窗位咧，就相對我哋嘅細房咧會更加大少少，咁所以咧佢嘅採光咧都會更加強翻少少咁樣嘅。係啦，咁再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係套房嚟嘅。主人房嘅套房咧，我哋一個家私家電嘅 plan 咧，佢就配備咗個1.8米嘅床。咁大翻好多咁樣啦，係啦，咁兩個人瞓咧都係瞓得舒服好多咁樣嘅。咁當然佢就係送咗一個床頭櫃咧，就冇衣櫃咁樣。衣櫃嘅話咧，其實我哋後期咧可以喺呢度簡單整一組到頂嘅衣櫃，就係 OK 咁樣噶啦，係啦。咁你見到成個飄窗位咧都會非常之闊落嘅，係啦。咁裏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係啦。你見到呢啲位置同埋企缸位。
都係非常之大嘅。咁中意嘅話，整個浴缸喺呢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嗱講緊實價係幾多呢？呢邊我可以俾到大家非常之實在嘅價錢啊，110平方高層啊，講緊145萬左緊就有交易㗎啦。咁為到單價，我可以幫大家做到13000零蚊啊，搭埋精裝修，而且咧係送埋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咁樣，仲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嘅會籍啊，中意嘅街坊記得聯繫翻大頭仔啦。係啦 ，OK， 咁我哋馬上跟住鏡頭過嚟睇睇。嗱，咁我哋隔離嘅話咧就係01戶型啦。01戶型嘅話咧係118平方做到3房2廳2衛，不過咧佢係大橫廳嘅設計。嗱，等等啊，你哋絕對唔會想到我哋118平方可以做到咁樣嘅一個視覺效果嘅。咁如果大家係中意我哋個客廳更加大嘅話咧，揀翻01戶型就係冇錯噶啦。係啦，咁而且呢邊咧都係我哋一個精裝修嘅一個效果俾到大家。大家可以睇睇磚咧都係用翻一個75乘1.5米嘅一個磚嚟嘅，非常之大氣嘅。而且我哋一個大廳嘅冷氣咧，全部係做咗風管機嘅位置做翻好俾大家嘅。係啦，咁我哋呢邊咧就係餐廳嘅位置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個客廳嘅位置。嗱，咁我哋呢邊就係廚房位，係啦。廚房位嚟講咧係 L 型一個設計，唔大唔細咩都有晒噶啦，而且咧雪櫃位係留翻地方俾我哋擺咁樣嘅，係啦。加上我哋呢邊個露台咧就係6.4米嘅一個闊嘅朝翻北邊望景嘅一個露台。嗱，呢邊嘅話咧可以睇翻成個園林景啦，同埋一個會所嘅景色係盡收眼底咁樣嘅。可以見到其實我哋成個樓間距咧又係非常之開闊啦，完全話唔會有一啲壓迫感覺。往翻嗰邊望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旗杆新城嘅一個方向啦，同埋東區個方向咁樣嘅。咁當然有啲觀眾咧會覺得，我哋個廳夠大，但係個陽台咁大，好似利用起身唔係好舒服咁樣喎。咁可以點咧？冇錯，可以將佢推出去嘅。推出去封咗窗之後咧，成個廳又大翻1倍咁樣噶啦，係啦。咁其實我都比較多業主係咁樣去設計嘅。咁呢一個方案可以俾到大家去進行自己個發揮咁樣。OK， 咁我哋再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第一個就係我客廁嘅一個位置啦，係啦。咁隔離嘅話咧就係一間細房。細房嘅話咧都係朝翻我哋一個北邊但係咧我哋成個飄窗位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對面嘅話咧就係朝翻南邊嘅一間客房，可以睇到其實佢所有嘅戶型咧都係四四正正，比較方正實用咁樣。咁最後咧就係主人房啦，係啦。咁查實如果大家覺得主人房唔夠大我哋可以利用埋隔離呢一間客房打通佢，變成一間超級大房都係冇問題嘅。咁因為呢個牆咧就唔係剪力牆嚟嘅，咁可以剝咗佢，咁就變成一間大房咁樣。咁當然如果你哋係要覺得房間足夠嘅情況下咧，就可以咁樣設計啦。咁嚟翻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衣櫃嘅位置，擺翻衣櫃。咁裏邊嘅話咧就係洗手間嘅一個功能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01戶型，咁做到一個橫廳個設計咁樣啦。咁其實咧就價錢嚟講咧，都係比我哋隔離嘅110平方咧係差唔多嘅一個單價，係啦。咁我都按翻我可以俾到大家嘅一個價錢嚟計。咁其實一個 total 總價咧都係講緊150萬就可以交易得到咁樣噶啦，而且係做到高層嘅。OK， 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期紅水一品實體嘅一個現樓單位介紹到俾大家嘅一個資訊咁樣，係啦。咁紅水一品作為一個火炬區比較高端嘅樓盤，因為呢個大劈價嘅關係，所以咧佢一個性價比咧就係非常之高嘅。咁同埋咧佢真係坐擁咗有我哋一個中山所有樓盤都冇嘅超級高定會所嘅一個資源。咁所以咧如果自己有一個健身嘅一個習慣想落樓就可以享受到健身資源嘅配套咁其實紅水一品就可以俾到大家一個非常之合理嘅一個選擇咁樣嘅。咁同埋咧我哋呢邊嘅話咧去我哋中山市區嘅所有位置咧都係非常之近啦。Coco City 啦、富日城啦、遠洋大順啦，或者係我哋一個華潤萬象匯等等嘅超級大型商場，講緊揸車都係10分鐘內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非常之方便。
坐高鐵嘅話，我哋呢邊距離中山站講緊係1.9公里嘅一個車程嚟嘅，非常之近嘅。咁所以如果係想玩遍祖國嘅大江南北，咁坐翻高鐵去周圍去玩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玩完咧再翻嚟我哋呢邊嘅大本營去享受我哋一個退休度假嘅生活非常之完美咁樣噶啦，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想享有呢一種生活想買呢一種咁高質素嘅樓盤咧，就記得揾翻大頭仔啦，係啦。咁如何可以獲取到更加多嘅樓盤資訊咧？掃上面 QR code 就可以聯繫得到，或者係撥打54476182問大頭仔索取更加多嘅一個樓盤資訊咁樣嘅。OK， 咁節目嘅尾聲，大家記得多啲 CLS 啦。咁我係大頭仔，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拜拜。